喺經典劇集《包青天》中飾演展超嘅何家勁，早已將重心轉移內地發展。喺香港已經冇見過展大俠好耐啦。呢日佢就為咗自資嘅生意返港現身同觀眾見面。有段時間冇見你喺香港出現啊，都唔短添啊，好長啊，好長時間啊。因為大會咧就話有一個樂齡嘅咩健康大使要我做，咁其實咧我30幾年前咧拍完展超翻嚟咧。幫某個台咧曾經係做過一個陽光大使嘅，所以我懷疑今日呢班樂齡大使咧就係當年嗰班後生仔嚟嘅。已經65歲嘅何家勁仍然係當年一樣咁俊朗啊，身形亦冇咩走樣，仲好 fit 添，望落真係一啲都唔似呢個年紀噃。覺得我哋每日咧其實想健康咧，其實真係唔難嘅，每日最緊要開開心心嚇。有啲運動就得噶啦，又唔使話過多運動，睇你年紀啦。如果你話過咗50、60嘅，輕強啲啦，即係唔好咁勞累嚇，慢跑啊，散下步啊。咁我都話啦，希望大家一齊堅持，要健康其實唔難嘅，只要你肯堅持就得㗎啦。何家勁近年專注為自己嘅生意打拼，已經好一段時間冇投身幕前。話晒演咗戲咁多年，依家仲有冇戲癮呢？嗱，其實咧真係掛住我哋影迷咧，就唔會諗呢樣嘢㗎啦。真係我啲忠實粉絲，我哋影迷咧。大概都已經40、50歲㗎啦，都好理智㗎啦嚇。大家見到我今日好好地咧，大家都好開心㗎啦。拍戲咧，暫時我就唔會諗住㗎啦，真係冇時間。如果第日真係會拍，就可能已經係上晒軌道啊！哎呀，不如出嚟玩下啦，咁間中玩下就會嘅。有好多人揾過我，但係真係我都話多謝晒，因為嗱你叫我客串1、2日，即係有啲就好好玩嘅。喂，嚟下客串2日，好快㗎咋？我話呢啲拍嚟做咩？拍完做完啊，都唔知你做過。但係如果你話做而家好重角色嗰啲，我又真係冇咁嘅時間。到我真係有咁嘅時間，如果我有戲癮，到時先講啦嚇。只要自己認為仲做得，有人覺得我仲做得，咪做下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如果真係吸引到我，就應該都係劇本㗎啦嚇。其實嗰陣時我都講過啦，唯一啊，真係㗎，我講過唯一我會翻出嚟拍嘅。除咗係中華英雄之外，冇乜嘢我想拍㗎啦，因為嗰個冇乜年齡限制啊嘛。你知啊，而家啲科技整個白頭髮搞法，化翻少少妝，唔好咁特寫，整啲 medium shot，殺㗎啦，夠殺啦，啱唔啱啊？你話啊？